還翻少少債俾大家。咁咧講過，有啲人就專賣啲退役咗嘅警車啊嘛，即係傳聞啊，佢換過幾次 motor， 然後先至賣出嚟嘅。即係個 motor 仍然係正嘅，但係個叉匙咧就用咗幾仲咗幾轉啊，即係個車殼啊，啊呢啲啊。就是曾经是差人车来的，那么那边还有一架，這個 parking lot 咧係嗰啲 U 河嘅，嗱呢度仲有兩架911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喺 Pickering 嚟嘅 ，Pickering 咧個工業地區咧就有個特色啊，有好多換油啊、汽車美容啊。換車胎啊！呢啲服務嘅，咁誒俾個 tips 大家，因為佢哋集中埋曬喺一頭啦，個價錢係平啲嘅，有機會換胎啊，成日走嚟呢度睇睇換油都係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。